Hello，大家好，我係社工媽媽阿敏。咁我等一陣睇下有冇人入嚟畀啲反應我先。如果已經入咗嚟嘅朋友，可唔可以話畀我聽個聲 O 唔 OK 啊？好，咁我見到有一位網友喺度。好，咁我等一陣先，等我見到 Anna 入咗嚟，Hello，同埋 Cherry，Hello Cherry，Hello 阿 Bon。咁我等多大概一兩分鐘就會開始㗎啦。咁咧講下 Hello Emily。咁咧大家都知我今日開呢個直播 Hello Melody， 開呢個直播係一個我送畀自己嘅生日禮物啦，就係去突破自己啦。因為以前我都經常做直播，同埋都會同阿昌一齊做，社工爸爸一齊做。Hello Louisa，Hello Pearl。咁自從阿昌死咗之後，我就冇再做直播啦。Hello Royce。係咁，今日係我生日啦，所以其實我定咗2025年嘅目標係想去做一啲新嘅嘢。咁冇阿昌在場嘅直播，我係第一次做嘅。Hello Percy，Hello Fafa。係咁，所以今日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同成長啦。Hello Tim Sir，Hello 嘉慧 Carol。咁其實我就好唔習慣嘅，因為以前做直播咧，阿昌會喺度，同埋佢會幫我處理啲技術性嘅問題，即係譬如 Facebook 同 YouTube 一齊播啊咁樣。咁但係我就唔識啦，我好土炮咁樣，淨係識得 Facebook 同埋開住部電腦睇下 run 得 O 唔 OK。Hello Gloria，Hello Rachel，Hello Ben，Joyce Cool，Hello 南寧，Hello May Yan Wong，Hello。咁咧多謝你哋同我講生日快樂，但係係啊，第一次聽我把聲。Hello， 你個名點讀啊？JUAN 唔識讀啊。仲有 Last Time， 生命影響生命，係呢個係我希望，無論人生高低起跌，阿昌喺我身邊定唔喺我身邊，我都係希望我可以做到嘅。生命影響生命。咁講到邊呢？係啦，頭先有網友同我講生日快樂啦 ，Jennifer，Hello。其實呢兩日都好多朋友網友留言啦 ，inbox 啊 WhatsApp 啊都同我講生日快樂，我好多謝你哋。Hello Nico，Hello Sarah， 好多謝你哋所有嘅祝福啦，同埋所有嘅生日快樂啦，好多謝你哋。不過咧，好坦誠咁樣去分享咧，其實快樂對我嚟講係而家係好遙遠嘅，同埋係好困難嘅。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難做到嘅事嚟嘅。Hello Irene， 咁但係我好感恩、好感激、好珍惜所有嘅朋友網友同我講生日快樂，同埋所有嘅祝福説話，好多謝你哋。Hello Maple， 多謝你花花。阿昌知我突破到自己，我其實點講呢？其實我唔係好相信阿昌仲會見到我發生緊嘅嘢嘅。Hello BB，Frankie， 我係啊 Sarah， 我知係你啊。Hello，
因為喺我嘅 Hello 朱茵，Hello Angel，我會覺得阿昌係見唔到我㗎啦，已經呢個係我嘅諗法咯。如果呢個世界有天堂咧，咁佢喺天堂又會望唔到我哋啦。咁如果呢個世界冇天堂，如果人死如燈滅嘅，佢又更加見唔到我哋。所以我比較係，我知道大家想安慰我，話俾我聽阿昌仲陪住我啊，或者阿昌見到我哋啊咁。但係其實我係唔係太相信呢件事。Hello Tammy、Susanna、Ella、Rosita，Hello。係，不過我收到晒，多謝大家對我嘅愛啦，係啊，同埋説話，所有嘅説話想安慰我，多謝你哋。係咁，今日我生日啦，我想去大家用另外一種説話去代替生日快樂。我會想係啊 ，Christine Hello，Cat Hello，Tracy Chan Hello。我會想邀請大家去喺留言嗰度分享你記得嘅曾經一個人為你做咗一啲嘢令你好感動嘅嘢，就rather than 係講生日快樂，係啊，希望會見到你哋呢啲留言，即係曾經有一個人去為你做咗啲嘢令你感動嘅，反而我想去聽呢啲嘢。係 Sandy Hello。Karine Hello，Amy Hello， 仲有明月係咪明月？好，咁咧，我今日咧就係BB 咧海洋中心撞到我嗰個，Hello。我哋咧，我海洋中心係撞過一次啫，所以我一定記得係你。我同天仔成日都喺好多地方都會見到網友，係啊，好多謝有啲好熱情啊，飛奔過嚟撲埋你，同我哋相應。係啊，好多謝每一個喺街邊啊，喺啲店啊，喺商場啊見到我哋，然之後好興奮咁樣同我哋打招呼，好有愛，好 warm 咁樣同我哋打招呼嘅每一個網友。Hello Apple Angela， 喐路好難讀啊，係啊。Hello Iris Annie Tiffany 係。咁我今晚咧最主要想分享我呢就嚟3年啦。咁今日係2月27號係我生日啦。咁有一樣嘢咧，大家俾啲掌聲我啦。喂 ，Hello 阮姑娘。因為過去2年嘅生日咧，我係逃避嘅，即係我係盡量去當係普通嘅日子咁樣去過咯。咁唔想面對自己生日，因為阿昌唔喺身邊咁樣。咁今年因為我定咗啲目標係2025年要做一啲新嘅嘢去繼續去幫自己，即係再 push 自己係要再向前行多啲。咁所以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要去正面面對自己嘅生日，即係要攞勇氣出嚟去。咦 Sherman 你唔係話嚟唔到咩？點解你又嚟咗 ？Hello Stephanie Hello。咁係啦，我今日做到啦，所以大家俾啲掌聲我，多謝你哋。我見到你哋嘅手掌，係啊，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一件事嚟嘅，即係我去面對自己嘅生日，我去接受大家對我講生日快樂呢個字，對我嚟講都係唔容易嘅，因為我會覺得係好難快樂啊！你祝我都祝唔到我快樂啦，咁樣會咁樣。係，但係我係啊，勇敢面對咗我今年嘅生日。咁點解我今年2025年會有力量去突破，即係想去做一啲新嘢幫自己，又或者係今日生日我去做直播，去令到自己再行前一步。我覺得我係要繼續為咗天仔去努力，係因為我開始發現我嘅唔開心係越嚟越影響咗天仔，所以我要去做返好，係啊，要再去做好啲。因為以前係
即係我係9型人格裏面4號啦。我係情緒主導、好主導嘅人嚟嘅，所以阿昌死咗，我冇黐到線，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好感恩嘅，係。咁我係比較消極同埋悲觀啦，我性格同埋情緒主導啦。咁喺幫人嘅工作上邊係會好好嘅呢啲特質，高敏啊呢啲嘅特質係啊，因為我會好理解別人嘅感受，但係對我自己嚟講就唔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咁以前咧，因為阿昌係積極同埋樂觀嘅佢啲性格，所以以前係去幫我鄧雲啦，佢又幫天仔去灌注嗰個積極啊正面嘅力量。咁所以阿昌死咗之後，其實阿天天嗰嚿電芯，即係嗰嚿正面嘅電芯咧，其實慢慢就越嚟越少咗好多。咁日子耐咗嘅時候，就變咗我慢慢都會發現天仔冇以前咁開心，係啊，所以我今年我係1月開始，我好刻意 push 自己要去成長更加多，更加面對去克服，係啊。咁我今晚就係Hello 董太 ，Hello Jimmy，Hello Corinne，Christina，Hello，好想同你哋每一個 Hello， 點解咧？因為我真係好珍惜每一個嘅網友，即係我好珍惜你哋每一個留言啊，同埋每一個嘅 hello 咁樣，或者喺街度見到我啊，即係過嚟傾幾句，其實我係好珍惜咯。我記得阿昌死之前喺醫院嘅時候，佢曾經講過，佢話呢個社工爸媽 Facebook page 估唔到慢慢即係變咗唔係一般嘅網友，同埋即係唔係一般嘅寫 Facebook 咁簡單，佢會覺得好似成班朋友。Hello Loco 阿 Wing、Fanny Life、Fanny 女、Bobo，Hello 開補習社的社工啊嘛，Hello Fanny 你好，阿 Wing 你好，係啊，即係阿昌嗰陣時曾經咁樣講過，而我都好認同嘅。即係其實我覺得社工爸媽呢個 Facebook，我8年前開始寫，其實最初係想將一啲我覺得好重要嘅關於教育嘅嘢同香港人分享。我覺得好好嘅教育嘅方式，或者一啲對小朋友嘅態度啊，或者一啲嘅方法，我好想分享開去，讓更加多家庭好似我哋個家庭咁幸福，可以同仔女嘅關係咁好，可以夫婦關係咁好。嗰日最初寫呢個 Facebook page 係個原意係咁樣嘅，咁但係咧日子耐咗咧，突然間發現咧，哇！好似成班朋友喺度咁樣，雖然有好多都冇見過，好多時喺街一見咧，就好似識咗好耐，即係嗰個感覺好似識咗好耐。又或者係有啲網友揾我處理保險，即係第一眼見坐低好似識咗好耐咁樣嘅感覺。所以我覺得社工爸媽呢個 Facebook page 係 Hello Catherine 你嚟到啊，喺英國都嚟到啊。Hello Apple 你好 ，Jessica 你好 ，Mandy Hello。所以係即係呢個 Facebook page 嘅網友，特別你哋當中其實有啲我係認得你哋個名咯。因為你哋都成日留言啊，或者甚至乎 inbox 過我。有好多都 inbox 我好多次，或者留言好多次，我係認得嘅。咁變咗慢慢咧，好似朋友咁樣咯。所以我好珍惜你哋，同埋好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對我哋嘅一家人嘅 support。Hello Elsie，Hello 泳兒，係咁我諗喺阿昌死咗呢幾年裏面，喺我開始講我用咗啲咩方法幫自己之前，我首先真係好想多謝每一個網友，無論係阿昌病嘅時候，你哋捐過錢。等我哋，尤其是最後嗰段日子，佢可以轉返去私家醫院，我可以日日陪住佢。好多謝你哋
捐嘅錢。雖然阿昌好唔返，但係佢都接受到好嘅治療，同埋好多謝你哋每一個一直都用留言啊、用 inbox 啊、用 WhatsApp 去陪住我嘅你哋每一個咯。因為其實阿昌死咗之後，好多時都半夜瞓唔着，咁瞓唔着又揾唔到朋友傾偈㗎嘛，咁個仔又瞓咗，所以咧我就會碌你哋啲留言咯，同埋你哋啲 inbox 咯，咁就會有一種好似有人陪住我嘅感覺。所以好多謝你哋，同埋我特別想多謝呢幾年一路好接納我嘅情緒嘅你哋咯，因為我真係唔開心咗好耐，就算到今日我都會覺得係快樂同埋開心呢樣嘢已經離我好遠。雖然我都會笑，有陣時有啲好笑嘅嘢我都會笑。但係嗰種笑同埋嗰種開心係同以前阿昌喺度係完全唔一樣。Hello Joyce，Hello 音樂治療師 Bettina 係咪咁讀？Hello 千媽，Hello 淑君 Kelly、Emily。所以好多謝每一個接納我情緒嘅網友。我記得曾經有一番説話，我覺得係最幫到我最深刻嘅，就係有一次有個網友不過唔好意思，我都唔記得係邊位。佢有一次留言咧，就話你可能永遠都係咁㗎，你可能永遠都會咁唔開心㗎，唔緊要㗎。如果你真係需要一路都係咁唔開心，你就呢個就係你咯，你擁抱你呢份情緒。哇！我嗰次嗰個網友留呢個言咧，真係畀我好大嘅，真係好大好大嘅安慰同埋好大嘅力量。其實我自己係咁諗嘅，即係我自己係心裡面，我會覺得我呢一世都係會咁唔開心。我永遠都係有嗰個窿喺我心裏面，即係其實我係咁諗。但係當有人咁樣同我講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好大嘅安慰咯，對我嚟講，即係一個 release， 一個好嘅，令到我心入邊好舒服嘅一個感覺咯。Hello， 敏儀係咪啊 ？Hello Fanny、Sandy、阿 Moon，Hello。好咁啊，所以我再一次好多謝所有嘅網友由頭到尾對我哋嘅支持，係啊，對我哋嘅所有唔同嘅方式嘅 support。咁我 Hello YM Bonnie，Hello Carla、Joey，Hello。咁我而家開始分享下我呢幾年係點樣幫自己。阿昌係2022年6月7號斷氣，由嗰日開始佢就永遠離開咗我同天天。咁而家2月27號啦，我生日啦，仲有大概3個月，阿昌就離開咗我哋3年。好掛住佢，真係好想，真係好想可以聽翻佢把聲同埋見翻佢。不過呢3年我用咗一啲方法去幫自己。Hello Kathy、Fanny、Sandy， 繼續擁抱每種情緒。多謝你，爸爸。係繼續揾突破自己嘅方法。好，咁我開始分享下我呢接近3年我係點樣幫自己。即係
我諗喺頭2年，甚至乎而家有啲時間，我都有幾明顯嘅，似乎係有抑鬱嘅問題嘅狀態啦，係啊嘅狀態。咁但係我即係我個 post 都有寫，曾經我社工 friend 阮姑娘，即係都擔心我，因為佢成日都同我傾偈，咁佢都提議過我會唔會考慮去見精神科醫生，食啲血清低劑量嘅血清去幫自己。咁我當時就同阮姑娘講，我希望如果我仲瞓到覺，仲食到嘢，仲返到工，都唔需要用呢啲方法。咁我用咗咩方法幫自己嘅？我講下頭半年先啦。頭半年應該係平均每日我應該會喊40零次鬆啲咯，即係我冇真係去計，但係我印象中我每日應該會喊40幾次鬆啲，即係頭半年係長時間對眼都係腫嘅，係所以頭半年我冇辦法做到啲乜嘢。嗰陣時有啲人會話：你快啲揾嘢做啦，快啲返工有寄託啦。但係對當時嘅我嚟講咧，我應該係冇辦法可以 function 到去做嘢，即係其實係行屍走肉咁樣一個軀殼咁樣去過日子嘅。咁所以係淨係喊咯。咁我第一個方法幫自己嘅就係我係不斷咁樣俾自己喊，盡量唔去批評自己，去喊呢件事。即係總之我想喊就實喊，即係真係 anytime 我都喊嘅。可能喺交通工具啊，即係火車啊、巴士啊，喺餐廳啊，喺路邊啊。或者係我試過一次就嚟開會啦，返到寶城，仲有應該10分鐘到開會，我早到咗。咁跟住我就坐咗一個地方望住出邊嘅風景，我望下，突然間就諗起阿昌，然之後我就係咁喊，咁喊完抹乾淨啲眼淚就入去繼續開會啊嘛。即係我係 anytime 或者食緊嘢，即係總之係想喊就俾自己去喊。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對我後來嘅情緒健康係好有幫助。我係真係唔會忍咯，即係我真係喊就喊咯。就算喺個餐廳嗰度，我都唔會驚，即係好異相啊，或者係好驚人哋點睇啊，完全冇理到。即係總之我需要喊就喊。咁呢個第一個係我覺得對我而家差唔多3年之後嘅情緒健康係好有幫助，即係我真係完全俾自己放題咁樣喊，黐咗線咁樣喊，即係總之需要喊就喊。唔好意思，等一陣先。唔記得攞紙巾。係啦，咁想喊就喊啦。咁跟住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最初應該頭2個月我都唔係好見到人嘅。咁咧呢個係好唔係我嚟嘅，因為我係如果 MBTI 我係 E 人啦，即係我係會成日同人傾偈，好外向啊，由細到大都好多朋友啊。咁所以咧，我頭2個月咧，我都對自己好陌生，因為我唔想同任何人接觸咁樣。其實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點解嗰陣時會有咁樣，好怕見到人咁樣。因為以前嘅我唔開心，我就一定會揾人傾嘅，我一定會揾 friend 陪啊，揾啲長輩去傾訴咁樣嘅。咁但係阿昌死咗頭2個月咧，我係完全好怕見到人。咁但係咧，我即係幫到自己嘅咧，其實我都係慢慢去真係最初係揾1-2個，我真係覺得好信任，同埋其實信任就好多朋友我都好信任嘅。但係咧要揾一啲咧，佢係
即係會係好聆聽到自己，好識聽人講嘢，同埋好識得回應，亦都係好明白情緒呢樣嘢，亦都係好愛自己，好 support 自己嘅人去傾咯。咁我當時頭1年度咧，係經常都揾我中學一位老師 Mrs Chan 去傾嘅。咁佢好好，佢成日都花好多時間去陪我傾偈。即係閒閒地見一次面都3-4個鐘，佢就坐喺度係咁睇住我喊，聽住我講咁樣。我記得有一晚咧，頭幾個月咧，我係好怕自己翻屋企嘅，因為自己翻屋企咧，我屋企住得比較偏僻，即係喺火車站行翻屋企要25分鐘到啦。咁唔係話驚危險嗰啲，係一諗到翻到屋企就再見唔到阿昌喺度咧，就好唔想行嗰條路翻屋企。我都唔知點解，其實諗翻轉頭。咁我記得有一晚我同 Mrs Chan 食完晚飯，其實冇食，我成餐3-4個鐘淨係喺度喊，碟嘢就係咁擺喺度。咁完咗之後啦，Mrs Chan 咧就知我驚自己翻屋企嗰陣時，佢係特登陪我行翻屋企咯，送到我去樓下。咁所以第二個方法，我幫咗自己，我係揾一啲佢真係成熟嘅，識得聆聽嘅，明白人嘅情緒嘅，又識得回應嘅。唔會有任何嘅 judgment 係關於你而家表現你要點點點啊，好似要教你點樣做啊，你要點點點啊，呢啲人就唔適合咯，我自己會覺得。咁我就揾咗好適合嘅人，其中一個咧就係 Mrs Chan， 我嘅中學老師，所以喺度都好多謝佢。咁呢個係我用咗第二個方法啦，揾一啲好適合嘅人。咁後來即係呢3年裡面咧，我慢慢咧，除咗 Mrs Chan 咧，慢慢都會即係打開翻，都會揾其他人啦。即係都喺唔同嘅時間都會。其中一個就係阮姑娘啦，阮姑娘，但係佢移民咗去英國，就見唔到面啦。就係見過一次啦，佢翻嚟香港嘅時候。咁聽晚佢最近都翻香港，聽晚都會見到佢。咁我哋主要係透過電話錄音啊，電話WhatsApp 嘅文字啊，或者係有陣時約一個時間去傾偈咁樣咯。咁阮姑娘係第二個好幫到我喺呢段時間好陪伴我嘅人。係。咁呢個係第二個方法啦。咁跟住第3個方法咧，就係我由頭到尾我都冇 push 過自己。不過其實好多人好想 push 我嘅。佢哋個個都係出於好意嘅，因為大家即係尤其是華人嘅社會都係好唔想見到人唔開心，好想見到開開心心。呢個係華人社會一個好強嘅特質。咁所以好多人佢哋出於好意，或者佢哋即係大家個華人社會個文化就會不斷 push 我，想我開心返，想我向前行。就係話所謂 move on 咁樣，或者為咗個仔你就要開心，係啊咁其實喺呢啲嘅過程入邊咧，我都會有少少壓力嘅。但係咧慶幸嘅一樣嘢咧，我係由我有記憶開始咧，我都係比較我嘅性格都係比較做返自己嘅，係咁，所以我就冇太受影響。我就同自己講係唔開心就唔開心。係 move on 唔到就 move on 唔到，唔好逼自己。我係咁樣同自己講。咁當然我身邊一啲好好嘅朋友，或者頭先講 Mrs Chan 啊、阮姑娘佢哋都會係咁樣同我講，即係去話俾我聽，你唔需要逼自己，你要成世都係咁就成世都係咁啦。咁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幫到我自己嘅方法，就係我冇去逼自己咯。即係一切都係按住我嘅需要，我係需要唔開心就唔開心，我係需要低落就低落，我係需要抑鬱就抑鬱，我係需要係放唔低就放唔低。呢個係第3個方法，我幫到自己啦，即係我冇去 push 自己，我做返自己。咁跟住第4樣嘢咧，就係一啲比較外在啲嘅嘢嘅，就係做運動。係啊，咁最初做運動咧，我唔係因為情緒嘅 support 嘅，即係唔係因為想開心啲咁樣，
係因為我如果有 follow 開我嘅網友知道啦，即係因為我舊年3月做一個比較全面嘅體檢，咁就發現高血糖、高膽固醇同埋有一個胰臟癌指數 CA19.9 嘅指數高啦，同埋竟然有脂肪肝啦。咁喺呢幾個嘅 conclusion 裏面咧，就令到我覺得真係要搞翻好個身體，因為阿天仔同我講過好多次，佢話好希望我可以陪到佢老，因為而家得翻我一個，佢好希望媽媽可以陪到連佢都變老咯，即係連佢都係變成老人家，我都仲喺佢身邊，佢咁樣同我講。咁所以我一見到個體檢報告咁樣，我覺得真係唔得，我真係要的起心肝去做運動同埋控制飲食。咁做運動好幫到我，咁頭半年我就跟教練啦，1個禮拜2次去做一啲好辛苦嘅體能運動啦。咁成個人係操 fit 翻好多嘅，唔單止減磅啦，精神好咗好多啦，行步路都快啦，行樓梯唔喘氣啦。咁同埋咧成個人嘅狀態咧連帶埋個情緒都會有進步。咁後來咧，因為嗰啲體能運動令到我多受傷，即係令到我膝頭哥啦、膊頭啦同埋腰都受咗傷。咁我就轉咗咧去跑步。咁我而家晚晚都會去跑或者行4K 咯。即係就算我好攰跑唔到，我都會行。即係總之我目標係4K 咁樣。同埋食嘢嗰度咧就係節制咗好多咁。呢個就係我第4個幫自己嘅方法，就係做運動啦。咁Hello Ivy、Rebecca、阿 Wing、Charlotte、阿蕭，Hello 你哋好。咁做運動即係我慢慢形成咗一個習慣，即係而家最初係要用意志力去做運動，後來而家係唔做覺得唔舒暢嘅感覺咯，習慣咗，因為已經咁，所以每一晚咧，就算我嗰晚真係唔諗住跑咧，譬如好攰啊咁樣，咁我點都會去運動場嗰度行咯，係啊，又或者我嗰晚跑唔到10個圈，我都點都跑5個圈咁樣咯，我會用呢啲方法去幫自己。而我係有一樣嘢係克服咗比較多嘅，就係 Hello Rebecca、Anna、Chris。其實咧，我中學嘅時候，我嘅童年同埋中學咧，我回望翻應該我有 eating disorder 嘅問題，即係我係透過食嘢去抒發自己嘅負面情緒，因為嗰陣時我原生家庭係一個好複雜嘅家庭背景嚟嘅，咁所以我嗰陣時係慣咗用暴飲暴食，我好誇張㗎，嗰陣時係可以食8碗白飯㗎，即係撈啲豉油同埋撈啲茄汁咧，最多可以食8碗10碗白飯，即係唔係肚餓個問題，係個情緒，係個負面情緒抒發唔到，要用咁嘅方法去抒發嗰個辛苦咯。咁同埋係零食嗰啲係勁隊咯，啲垃圾食物勁隊去抒發自己嘅情緒咁樣咯。咁所以咧喺阿昌，即係本身我讀社工之後，返咗教會之後咧，就呢個問題係解決咗嘅。咁但係咧就阿昌死咗之後咧，就開始出翻嚟。咁所以我就好有意識咁樣咧，係去對付呢樣嘢，去處理呢樣嘢。當我好想透過暴飲暴食去解決我嘅唔開心嘅時候咧，我就去跑步，或者咧我就去做嘢。係啦，我而家份工咧有樣好嘅嘢咧，即係做保險咧有樣好嘅嘢咧，係冇 office hour 嘅。即係如果做社工咧係返8個鐘咁樣啦，咁又放工啊嘛。咁但係咧保險有樣好咧，就係24小時 on call 咁樣嘅，即係你 anytime 都會有嘢要做，有嘢要處理。咁變咗我好想暴飲暴食嘅時候咧，我就去跑步。如果已經跑咗啦，我就會去揾嘢做，揾工作做咁樣咯。咁就可以幫我可以 side track 到嗰個暴飲暴食嘅困難咁樣嘅，係啦。咁跟住第5個方法咧，就係呢個係最重要嘅方法，就係我好想我仔開心。我仔咧係好堅強啊，係有網友話我好堅強，我都好想分享呢樣嘢。
其實咧每次有人話我堅強或者叻咧，我想坦誠分享咧，其實我心係好唔舒服㗎。係啊，我都問過自己點解人哋其實係讚賞嚟㗎嘛，係咪？係一份肯定，係啊，所以其實我好多謝大家，即係話我叻啊，多謝你 Ruth， 多謝你嘅支持，我會加油。即係當有人話我叻或者話我會堅強嘅時候，我問自己點解我會覺得個心唔舒服？即係縱然我知道其實大家好想去鼓勵我，去肯定我，其實我知道嘅。咁我問翻自己點解？其實我諗係因為我覺得係我冇得揀啊。其實我冇得揀，即係阿昌死咗，我冇得揀。我生命咁早就冇咗一個咁好嘅老公，我冇得揀。或者係因為咁樣，我覺得係被逼，即係我係其實係 Sarah， 你覺得我思想好正面啊？我其實唔覺，係啊，即係逢親有人讚我叻啦、堅強啦、思想正面啦，我其實真係唔覺，我只不過覺得係我冇得揀咯。如果唔係點呢？唔通帶埋天仔去跳樓？我唔會啊。放棄自暴自棄，我又唔係呢啲人。咁所以我係係咯，其實係逼住咯，唔係我叻，唔係我堅強，唔係我好正面，只不過唔係咁樣，我可以點樣咧？咁即係我諗係我思考咗一段時間，點解人哋讚我叻、讚我堅強、讚我正面嘅時候，我會個心有啲唔舒服嘅感覺。我諗就係因為咁樣，其實我係冇得揀，我係焗住一定要咁樣行落去。如果唔係我仔點算？係啊。其實我真係有諗過去安樂死嘅，我真係有諗過嘅，係啊。但係係咯，唔會咁做咯，唔會咁做，諗係會咁諗，係啊，係啊 Noko 係啊，頂硬上㗎咋，真係冇得揀啊，根本係啊，係啊 Christine 真係冇得揀，其實係啊，阿 Wing 你講得好啱。唔係，即係咯，唔係想人哋話自己叻咁樣，係，因為真係其實係冇得揀。咁係啦，咁頭先講緊第5個方法啦，我不斷去諗我仔好想我開心，因為我仔一出世，阿昌同我就係想佢健康快樂。咁調翻轉，我仔都想我健康快樂，佢真係好想媽媽開心。佢每次見到我喊，其實佢都好難過。佢都好難受，佢有講過俾我聽，但係佢知道我需要喊，係啊，但係其實佢嘅心好難受，見到媽媽喊嘅時候，咁我為咗我仔，我都已經唔開心咗好耐啦，已經，即係唔係為咗我仔，即係阿昌死咗，我已經唔開心咗好耐，我而家係時候要為咗我仔，要更加令到自己，要揾啲方法去幫自己，唔係夾硬逼自己，而係我為咗我仔，我鎖定個目標，我要做一個開心嘅媽媽，我要過渡到去下個階段，我仔先至可以有真正嘅健康快樂。就係佢一出世喺醫院嗰下，阿昌同我就好想天仔有嘅嘢，就係健康同埋快樂。爸爸死咗，爸爸自己都唔想，阿昌係揮到最後一刻。我好 proud of 我老公，好 proud of 阿昌。佢係由頭到尾都係盡佢能力去醫好呢個病，而到最尾嗰一刻，佢係死得都好辛苦。但係佢都係好 tough，同埋我係冇見到佢有絲毫嘅恐懼。佢直至到死之前，佢都係好勇敢。我好 proud of 阿昌。
而阿昌同我喺醫院見到天仔嘅第一刻，我哋都係想去健康快樂。我一定要去慢慢揾啲方法去幫自己，令到天仔可以放心，唔使咁擔心媽媽，因為咁樣會影響佢。係啊，真阿昌真係好愛我。阿昌嘅愛真係畀我見到一種冇可能人可以對另外一個人可以有嘅一份愛，嗰種嘅無條件。咁第6個方法，我幫自己就係我專心去學嗰個新嘅工作，即係由社工轉咗去做保險。我覺得即係都好多謝英國保誠，我覺得呢間嘅公司畀咗一個機會我去做呢個工作，真係畀我可以 side track 咗好多我嘅好唔開心嘅感受。我可以唔開心，好掛住阿昌嘅時候，我就去專注去做工作，同埋透過呢個工作我可以接觸到好多網友，即係可以見面，同埋可以服務大家，令到我覺得人生仲有價值同埋仲有意義，同埋好緊要嘅係令到我可以代替阿昌養起呢頭家，同埋可以有一個自由嘅時間去照顧住陪伴住天仔咯。所以我都係覺得第6樣係一個新嘅工作，即係一個適合嘅工作，應該咁講。一個適合嘅喺我呢個階段好適合我嘅工作，係好幫到我成件事，幫到我嘅情緒，幫到我喺實際上可以養到屋企，幫到我可以好多嘅自由時間，可以彈性處理我工作，去陪伴到天仔。咁所以呢個係第6個嘅方法。咁跟住第7個方法呢，我就係睇咗好多書，尤其是一啲過來人嘅書啦，一啲嘅講哀傷嘅書啦，特別係馮以亮嘅書啦。我好多謝有位網友 Micky 呢，佢有一日揾我去處理保險嘅時候，佢就帶埋一本書出嚟去送畀我。咁嗰本書其實嗰個主題係令到我覺得係好有幫助，就係留下嘅人係有哀傷嘅權利。呢句説話真係真係正中我心裏面。即係我哋愛嘅人走咗，我哋留低嘅人其實係有哀傷嘅權利嘅。無論幾多人批評，我都聽過唔少呢啲説話嘅。其實都即係哇！你咁耐都放唔低嘅，你 move on 咯。Hello 阿 Wing， 好啊。如果我嚟到大阪，可以揾個機會聆聽你。不過我可能未必突破到嚟大阪，最後都雖然保誠送咗大阪個 trip 俾我。即係有啲人會話：喂，你 move on 啦，咁耐2年咯，2年半咯，就嚟3年咯，你仲唔 move on？ 你仲想唔開心到幾時啊？都事實嚟㗎咯喎，即係會有呢啲説話嘅，不過好少嘅，即係好多人會講，不過佔嘅比率咧都係好少嘅。我好多謝大部分朋友同埋網友都係不斷去陪伴、明白理解我嘅情緒。咁喺呢啲嘅聲音裏面咧，其實都會有陣時都會有啲唔舒服，同埋會有啲辛苦嘅感覺嘅。但係我就同自己講，即係 move on 唔到就唔緊要咯。被留下來嘅人係有哀傷嘅權利。咁呢個反而係
好幫到我嘅情緒健康。如果我太過受到別人嘅壓力，話move on 啦，唔好再諗咁多啦，我諗我個情緒會更加唔健康，我相信會係啊，反而係真係去接納咗有咁樣嘅狀態同埋感受，同埋不設限，即係唔好俾一個限制自己幾時之前一定要 move on 到，一定要放低到。我有陣時會覺得阿昌真係對我好好喎，佢真係對我好好好，佢真係一個好好嘅老公，我同佢一齊19年。我點解要放低佢呢？其實我有陣時調翻轉諗，我點解要放低佢啊？放低唔到㗎，佢永遠都係喺我心裡面。係啊，我放低唔到嗰個哀傷㗎。我因為我真係永遠都見唔到佢啊，我永遠都攬唔到佢，見唔到佢，同埋聽唔到佢把聲，同唔到佢傾偈。係啊，阿 Bell Chan 講 It's okay not to be okay 係，但係好多人唔明呢樣嘢，其實都尤其是自己要明呢樣嘢，當事人自己要明呢樣嘢係唔 OK 就真係唔 OK，越逼自己個情緒係越大反彈嘅，去到某一日我就好明白呢樣嘢，做社工咁多年，所以我都係不斷同自己講呢一刻 move on 唔到，唔可以開心返。成日都唔開心，就係咁咯，就係咁，係。咁所以我知道好多網友都會俾人逼你唔開心嘅時候，俾人逼要你開心返，或者要你笑，要你好積極。咁我就好想用我呢個經歷去分享，去鼓勵大家。你需要唔開心就真係唔開心，即係好似你肚餓咧。要食嘢啊嘛，咁你食飽咗，咁咪就係完成咗咯。但係你一路唔食嘢，咪一路會肚餓咯。然之後人哋就同你講：喂，你忍住唔好肚餓啦，即係等於咁樣。喂，你唔好肚餓啦。喂，咁我真係肚餓喎，咁我要食嘢咯，就係即係等於喂，我而家真係好唔開心喎。我遇到呢件我人生係等於地獄一樣嘅嘢，我點樣去開心返呢？其實係咁，所以係啊，阿 Veronica 每個人都有自己嘅 pace， 愛得幾深，傷就幾深，記喺心裡面好耐好耐，之後係甜嘅記憶。我暫時都冇覺得，即係我諗返起阿昌所有嘢，我都係好難過嘅。Sophie 試過為一段感情 move on 唔到10年，係啊，咁係啦，我就即係去接納自己情緒，唔去逼自己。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即係嘅方法，睇書咯，係啦，頭先講緊睇書，咁就鼓勵大家去多啲睇呢啲書咯。即係如果唔想買嘅，即係唔想花錢買，其實圖書館都有好多呢啲嘅書。咁我覺得睇書係好幫到嘅，尤其是啲過來人寫嘅書咧，佢哋經歷嘅嘢咧，會同自己會好多相似嘅地方，咁就喺嗰啲地方咧會攞到安慰。好，咁係啦，我為咗即係我仔會成為我其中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去睇書啦，去繼續去揾方法去幫自己。咁嗰啲方法就差唔多啦。有一啲人會話去建立啲新嘅嗜好，去揾興趣咁樣啦。但係咧，其實我想分享咧，阿昌死之前咧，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好多嗜好、好多朋友、好活躍同埋好外向嘅人嚟嘅。
即係我中學參加課外活動係參加到爆晒。咁然之後升咗高中之後咧，就沉迷咗打籃球，沉迷咗7年度咯，係啊。咁一個禮拜有3-4晚喺街場嗰度打波，成班 friend 啊，有陣時打到半夜3-4點咁樣嘅，好多時都打到半夜3-4點先返屋企。即係我本身係一個好多嗜好同埋好多興趣嘅人，彈吉他啊、寫歌啊、唱歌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嗜好嘅。但係咧，即係你問我都唔知點解阿昌死咗之後咧，我係冇晒嗜好嘅個人，我係對乜嘢都冇興趣。可能我啲朋友擔心我想我睇精神科，其中一樣嘢就係呢個表現，即係我乜都冇晒興趣，我係為做而做嘅所有嘢都我係冇晒興趣。連我最中意睇戲我都係冇興趣。咁但係後來去到近呢3-4個月啦，我覺得我開始因為我刻意想幫自己，所以我係好刻意咁樣去找尋返興趣。但係你呢一刻問我係咪可以好似以前阿昌死之前對好多嘢好有興趣嗰個感覺，其實就冇咗嘅。但係我起碼都開始返去揾返興趣咁樣咯。咁呢個方法咧都幫到我少少嘅，係啦。咁頭先講嗰啲方法我就都差唔多係呢啲啦。係啊，你哋有冇嘢想我分享？但係我頭先冇分享到㗎。咁你哋可以喺留言嗰度。Hello Jennifer。Hello 慧儀，好耐冇見。Hello 阿喵，阿喵係我同事，亦都係我同阿昌嘅 agent。好多謝佢喺阿昌病嘅時候去幫我哋跟啲 claims 跟得好好，所以我都跟佢入咗保誠。好多謝 Ewan。Hello Florence。Bobo 話其實想幫人都係一個興趣。我覺得唔係嘅，係啊，即係幫人其實唔係我一個興趣嚟嘅，幫人係係一個信念同埋使命嚟嘅。係呢個都係我頭先好似分享咗7個幫自己嘅方法係嘛？如果第8個嘅話咧，就係我堅持自己做人嘅信念。我同自己講，無論阿昌死咗定係在生，無論我身邊有邊個人冇邊個人，無論我做咩工作，做社工又好，做保險又好，或者咩都好，我都要堅持做人嘅信念，就係因為我想生命影響生命。我想我生命係可以令到其他人得到一啲祝福，同埋得到一啲嘅好嘅嘢。呢個係由我青少年時期，應該大概17歲開始，我已經係立志我嘅生命係要影響別人，為別人帶嚟一啲好嘅影響。咁所以幾十年嚟我都係繼續堅持呢個做人嘅信念。咁而我同阿昌嘅感情咁好咧，好多嘅因素嘅，即係我哋相處嘅方式啊，我哋對對方嘅尊重。其中一樣嘢，我覺得係好緊要，係我同阿昌本身，我哋喺遇到大家之前已經有呢啲共同嘅做人嘅價值觀同埋信念，就係我哋想用生命去貢獻自己。咁而家阿昌離開咗，我亦都會繼續堅持呢個做人嘅信念。我覺得呢個信念係幫到我去行落去，係好幫到我嘅。係啊，即係呢個係第8個都好重要。我幫自己嘅方法，我就係堅持。我由青少年開始已經立志要用生命貢獻出嚟，影響別人，為別人帶嚟好嘅影響嘅呢個信念。係啊，Bobo 都提醒咗我。阿 Wing 唔使多謝，唔使多謝。生命影響生命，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得到，所以我喺度見到而家有108個網友啦，好多謝你哋今日嚟到去支持我啦，去聽我嘅分享啦。咁我即係都好想邀請你哋咧，你哋都可以用生命去影響生命。
即係我成日都寫嘅，如果你哋有留意，我成日都寫 pay it forward 嗰樣嘢。每個人去祝福3個人，嗰3個人每個人再去祝福3個，即係9個啦。9個就變咗再祝福27個。即係其實咁樣一路倍增落去咧，呢個世界會慢慢變得更加好咯。呢個係我青少年時期開始立志想做嘅嘢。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去關心咗一個人，或者我幫助咗一個人，唔係淨係嗰個人嘅個影響，係 more than 更多。佢會攞咗呢個被幫助嘅感覺，佢又會去幫助其他人，就會將呢份善良同埋呢份愛一路傳落去。我自己係好想呢個世界變得更加好，雖然我知道冇乜可能係完全變得好好，或者完全淨係得好人，我知道係冇可能。但係我好想咯，即係我好想我一個微小嘅生命，一個微小嘅力量，我哋嘅家庭可以影響到大家去 pay it forward， 去將呢個對別人好呢樣嘢傳遞落去咯。係 Esther， 多謝你嘅支持。係啊，所以我好想邀請大家都一齊去做呢樣嘢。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大家有冇啲嘢想即時想我講㗎？如果你哋有啲嘢，Hello Sugar Maggie，Hello 阿 Wing， 阿 Wing 咧係我好似應該8年前喺呢個 Facebook 識嘅網友啦。咁跟住8年呢份友誼都係越嚟越增長啦。我覺得我哋嘅仔女都成為朋友，然之後我哋又會傾好多內心嘅嘢，係啊，我都好珍惜喺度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所以啲人成日話咩網上世界好複雜啊，好小心啲啊，俾人啊。其實我都好多謝你啊！多謝 Sugar Maggie 話平時喺我 post 嘅分享不知不覺幫到好多人，佢都收到好多，絕對有正面嘅幫助。多謝你，我最開心係聽到呢啲，多謝你。所以喺呢個社工媽媽呢度咧，真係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其實我真係想見證一樣嘢咧，網上世界唔係淨係得壞事或者壞人啊、呃人嗰啲咯。即係我喺度真係識到好多好好嘅朋友，好多人係好用個心去愛我。譬如我前幾日咧，即係去 post 咗一首歌叫 She 啦，就係咧阿昌以前送俾我嘅一首歌。咁後來有個網友咧，佢自己錄影咗去彈琴彈呢首歌俾我，我聽到好感動咯。Karen 話好人必有好報，呢樣嘢我想回應下，其實我唔覺得係。如果係阿昌就唔會咁樣死得咁辛苦。我真係唔信好人有好報，同埋好多壞人而家都好地地。即係我唔信壞人係有惡報，亦都唔信好人係有好報。但係每一個人都，我希望都係緊守自己嘅良知。我唔會因為再唔信好人有好報，我唔去做一個好人。就算好人到最尾冇好報都好，我都會繼續做一個好人。我都會教我仔去做一個好人。係啊，但係好人有好報呢樣嘢係錯㗎，我覺得係。你睇香港就知啦。Bobo 啊，好人先吸引到好人。咁呢樣嘢我就都幾覺得係啊。所以點解好多人話網上世界成日都好多負面聲音？但係社工媽媽我哋呢度唔係喎，即係1000個人留言有差唔多998個留言都係好嘅嘢，都係一啲愛啊、祝福啊、鼓勵啊、支持啊嘅嘢嚟㗎喎。係啊，咁可能其實都好多人同我講過呢句説話，佢話因為你個人好，所以你吸咗好多好嘅人喺你嘅身邊咁樣。我都相信係，所以如果咁樣係算係好人有好報，咁可能算係啊。但係我傾向係覺得係好人會吸翻好人，即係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嗰樣嘢咯。即係譬如我個人係好真同埋講嘢好直接嘅，
即係從來都唔會轉彎抹角，或者係即係係咯，即係我係比較真係做自己同埋好直接嘅人嚟，好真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啲朋友咧，絕大部分都係好真嘅，係啊，因為其實如果唔真嗰啲，我都頂佢唔順，都做唔到朋友。咁係啊，即係所以係咯，咩人吸咩人咯，真係我都信係咯，係啊。阿欣話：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啊。係啊，或者有啲網友都知道，其實我同阿昌係跟隨耶穌好多年，即係我哋中學嘅時候已經係信耶穌，咁喺教會亦都係好多年做義工啦，係啊，或者叫服侍咁樣。但係阿昌死咗之後，我個信仰係我唔知去咗邊而家，所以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困難嘅時間。因為我人生最重要嘅嘢，阿昌冇咗，信仰亦都係我人生入邊好大部分嘅嘢嚟嘅，我都冇咗，係啊，所以其實我除咗個仔之外，我唔知自己仲有咩而家信念咯，係啊，做人嘅信念咯。伊蝶芙話：阿昌留低咗最好嘅禮物，天仔畀我。佢有一半係阿昌，所以你仍然有半個阿昌喺身邊。我多謝你 Edith， 但係我唔會咁諗，因為因為我好執着於我始終想阿昌喺度，即係天仔唔可以代替阿昌，半個都唔可以。佢係佢，天仔係天仔，阿昌係阿昌，一個係我仔，一個係我老公，即係完全唔一樣，完全唔同咯。所以我唔得啊，係啊。Veronica， 多謝你做到生命影響生命啊！我相信呢一刻睇 live 嘅大家未必即時幫到你，但起碼想做到陪伴你。其實大家頭先我一開始嘅時候，可能 Veronica 未入嚟，即係我係覺得好多謝大家呢幾年陪咗我好多，因為半夜瞓唔到嘅時候咧，我就會碌大家嘅留言同埋大家嘅 inbox， 令我有一個陪伴嘅感覺咯。即係你講得啱啊，陪伴係啊！呢幾年我真係好多謝大家，即係一路去陪伴住我。尤其是有啲網友，我係認得佢哋嘅名咧，哇！我真係好多謝大家，同亦都好佩服、好欣賞大家係不厭其煩，差唔多每一個 post 都留言。即係我覺得真係好佩服大家嘅愛心，我覺得你哋真係好勁，我真係好多謝你哋，好感恩同埋好珍惜你哋。即係大家都知而家網上面咁多嘢睇係咪？即係如果你要睇晒，都唔知要花幾多時間先至可以睇晒好多嘅資訊。但係有好多嘅網友係哇 keep 住係咁日日睇我啲 post， 跟住又甚至乎有啲係日日都留言。喂，我真係覺得好犀利，我未試過喺一個 page 嗰度，即係喺一個 Facebook 嗰度係日日都留言咯。即係我都有追蹤一啲人㗎嘛，但係我唔會日日都留言咯，我真係唔會。所以我真係好多謝呢啲網友，即係係咯，有好多個我都認得個名，個 Facebook 名係日日都留言，真係好多謝你哋。係啊，阿明，生命影響生命，收到，好，一齊做，一個人做真係。係啊，好難一齊做。Fanny 係謝謝你，被感動啊！你最感動係咩？不如分享下。係 Catherine， 多謝你嘅分享啊！睇你幾影響到我，你唱歌好聽，試下多分享。哇，多謝你喎！我又唔覺得我唱歌好聽。我鍾意唱咯，不過
即係唱歌係我一個抒發情緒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咦係喎，講到呢度我漏咗講一樣嘢。呢幾年我幫自己其中一個方法就係玩翻音樂咯，即係約啲彈吉他嘅朋友去唱歌。有陣時我都有 share 出嚟俾大家聽到。咁同埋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寫，即係因為我由小學開始已經好中意寫嘢㗎啦。所以我唔係太明啲同學仔咧好憎作文同埋好憎寫嘢咧，因為我好細個開始中意寫嘢。咁所以阿昌死咗之後咧，嗰陣時我頭先咪提到話我頭2個月到係完全唔想見人嘅。咁但係我有好多情緒㗎嘛，咁我就係寫咯，我就係透過寫咗啲情緒出嚟。係啊，呢個方法都好幫到我，大家都可以試下寫或者唱出嚟咁樣咯。咁而寫咗 share 咗出嚟，有大家嘅留言去陪伴我，都係一個好幫到我嘅嘢咯。因為我冇咗阿昌陪嘛，依家其實冇咗阿昌陪，我真係好孤零零同埋好孤單。以前阿昌咧日日都 send 幾十個 WhatsApp 俾我㗎，佢返個工都即係我 send 親嘢俾佢，佢都秒覆㗎。除非佢帶緊 program 啊，即係佢教緊班或者見緊人。如果唔係咧，佢一有時間咧，佢都會盡量秒回我。跟住 lunch time 又會打個電話俾我啊。咁跟住放工返到嚟又會同我傾偈。咁所以佢死咗之後咧，我其中一樣好困難嘅嘢咧係冇咗佢嘅陪伴，係啊。佢係一個好好嘅陪伴者，所以大家嘅留言係陪伴到我嘅，真係。係 Jennifer 話，Jennifer 你嚟咗，擇善固執，係啊，我個人其實幾固執㗎。我唔知大家 follow 咗我咁耐，尤其是 follow 我成7年8年嗰啲網友，有冇留意到我個人嘅性格特質啊？其實我係一個好固執嘅人嚟嘅，即係嗰樣嘢係啱，我就一定要做；嗰樣嘢係錯，我就一定唔會做。就算唔小心做錯咗，我會即刻去控制自己，去做翻好咁樣咯。係啊，我係一個好固執嘅人，咁所以我唔知我會唔會相對其他同處境嘅同路人會再難啲。一來阿昌真係一個好嘅老公，即係我講頭先講佢秒回我 WhatsApp 啦，仲有就係佢即係我舉多一個例子啊，我好怕凍嘅。咁跟住咧，佢同我出街咧，由拍拖開始已經係噶啦。佢會擺多件衫喺佢嘅背囊，但係阿昌係怕熱噶嘛，大家都記得佢係肥仔嚟噶啦。咁佢帶多件衫係做咩咧？佢就係驚我凍，佢驚我唔記得帶衫，所以佢嘅背囊永遠都會多一件衫喺度。仲有好多呢啲嘢，我就係講呢樣嘢，大家已經會意會到佢係一個幾好嘅老公，幾好嘅男朋友。最初嗰陣時，咁所以即係我唔知係因為我固執嘅性格，定係由於阿昌太好，所以我某程度上我會覺得比起其他同處境嘅人係更加難去克服而家阿昌死咗嘅呢個事實咯。係啊，即係咯，我固執咯，同埋佢好好咯，同埋我哋係大家嘅初戀。大家有冇睇 Netflix 嘅 First Love 啊？係咯，我係阿昌第一個女朋友，阿昌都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咁所以呢個係第3個原因，係令到我更加可能相對其他人更加難去 move on 咯，所謂係。阿 Wing 你話我好勇敢啊？我真係唔係夾硬嘅啫，其實。好，咁大家仲有冇嘢？咦，點解佢嗰啲點解大家寫嗰啲嘢佢自己冇自動碌落去嘅？頭先有自動碌落去。係啊，Sugar Maggie，阿昌係阿昌，天仔係天仔。我好小心呢樣嘢添啊，而且即係一來我覺得佢哋完全係2個唔同嘅人啦，唔同嘅角色啦喺我生命裏面。同時我係好小心呢樣嘢。我要分清楚，唔可以天仔代替阿昌任何嘅嘢，無論係照顧我定係陪伴我，因為如果咁樣咧，我會影響佢，係啊，即係如果我太過依賴佢咧，其實會傷害咗佢到最尾。
所以我會好小心、好小心呢樣嘢。天仔係我個仔，佢有佢自己嘅 life，佢有佢嘅路要行。我嘅角色係一個陪伴佢成長嘅媽媽，係我好小心、好警惕呢樣嘢。如果唔係，天仔會好痛苦。係啊，因為我自己就正經歷過差唔多嘅嘢，係個人生會好慘。Flora 話：如果神係真嘅，佢有一日會揾翻我，我有一日都會揾翻佢。好多基督徒朋友都係咁講，係我都好多謝每一個基督徒嘅朋友咧，好接納我而家呢個狀態。係啊，因為都會有啲耶膠會鬧我，即係話我放棄咗個信仰啦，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啦。咁好少啫，嗰啲都好少部分，但係大部分嘅基督徒朋友都真係真基督徒，即係佢哋係冇怪我任何嘢，反而係好似科華咁樣講，有一日即係可能呢個神如果係真，佢會揾翻我，又或者我到最尾都會去揾翻呢個信咗幾十年嘅信仰，而且阿昌到死嘅一刻，佢仍然係堅信呢個信仰，反而佢係冇任何嘅懷疑咯，對呢個信仰。雖然佢病得咁辛苦，同埋到最尾嗰一刻，佢知佢將會要離開，佢都冇懷疑，所以我好 proud of， 我真係好 proud of 阿昌，好 proud of 我老公，我好以佢為榮。點解而家要掃落去嘅？阿師係啊，原來我把聲係咁，係點啊？其實我以前成日做直播㗎，你應該係呢幾年先至 follow 我哋，我估係啊。follow 得耐嘅朋友咧、網友咧會知道我以前做好多直播嘅，其實係啊，所以大家都會聽過我把聲咯。係，我唔識讀呢個網友嘅名 POEM 啊。雖然好多事都冇答案，但係相信繼續堅持行落去，慢慢就會揾到。我諗都係嘅。Hello 玲子 ，Hello Bell，Hello 李偉德，Hello Erica， 朱茵 ，Come on let's jam 你得閒先算啦。朱茵係其中一個社工 friend，都係玩音樂嘅朋友。係 Hello April， 好多人陪伴我，網上同實體都有。係啊，好多謝你哋嘅陪伴。好，有書 Christine Fu 話有書寫療愈呢樣嘢，我知啊。最近周華山博士喺自在社嗰個 YouTube 都有分享。係我細個都係好鍾意寫嘢嘅人，最近都想寫返，但唔知點開始。開始寫咯，你可以開本簿寫啦。我有陣時會唔寫喺電腦 Facebook 㗎，我有啲嘢係自己開咗本簿，自己先至睇到。即係自己寫嘅。我覺得用筆寫咧係同喺電腦寫嗰個效用係會有唔同嘅咯，所以我間唔中會攞筆同埋簿咧係真係咁樣去寫翻字，我覺得個感覺係好好嘅，係帶到一份平靜俾我嘅。我最近都想寫翻歌嘅，其實可能有啲網友都知我以前有寫開歌嘅，咁不過呢個可能要俾多啲力量。係 April 話好似寫信俾對方咁寫，抒發情感，對嗎？我就唔係咯，我冇寫過信俾阿昌㗎。阿昌死咗之後，我亦都冇同佢講嘢，因為頭先直播開始我都有提過，我唔相信佢係可以聽到，佢可以睇到。係啊，即係我寫嘅時候，我係為自己寫咯。係啊，我唔會個對象寫俾佢。但係一個人，我知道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哀傷。咁如果你因為我有聽過啲同路人講，佢係覺得對方仲喺自己身邊，佢會同佢講嘢啦，佢會同幅相講嘢啦，或者去個墳墓嗰度講嘢啦，或者對住個天空嗰度同佢講嘢，或者寫嘢俾佢，覺得佢會收到㗎嘛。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係覺得咁樣係好嘅，你就用呢個方法。不過 for 我嚟講就唔 work 咯。
我啲性格比較追求真實嘅，係啊，即係所以我個人都係好真、好直接。我係追求真實，所以我唔會話對住阿昌幅相講嘢，我會覺得佢聽到，我亦都唔會覺得我寫信俾佢，佢會睇到。呢個係我嘅諗法。係，多謝我一直堅持寫呢個 page，唔使客氣。我好珍惜呢個 page 嘅，真係，真係好多好好嘅人喺呢度。如果我舊年愚人節，大家有冇留意啊？我同阿天仔玩，同大家開咗一個整蠱大家開咗一個玩笑，就係話我哋close 啊呢個 page 咁樣，跟住大家好大反應，係啦。其實唔會咯，除非有一日 Facebook 接咗咯，或者係佢 close 咗我呢個 page 咯。如果唔係，我都會繼續寫落去，因為呢度已經係一班朋友咯。一來，二來係我鍾意寫嘢，咁我會想繼續分享我寫嘅嘢咯。唔識讀呢個名，頭先講 POEM， 佢話佢都會寫低自己嘅情緒同埋心情，到而家時不時都會打開記事簿嚟睇返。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習慣嚟嘅。多謝 Fanny 啦，佢話因為我堅持信念，用生命影響生命，跟住原來自己都有呢種想法同行動。咁加油啊 Fanny， 即係更加多人有呢個信念，我覺得呢個世界會變得更加好咯。係啊，阿昌係唯一㗎。呢位 Tuck 係啊，呢位網友。你講得啱，即係佢係唯一，佢真係太好，即係阿昌真係太好。我有陣時會諗咧，如果佢冇咁好就好啦。如果佢冇咁好咧，咁我就唔會咁辛苦、咁難過、咁企唔返起身咯。但係阿昌真係太好，即係無論男朋友定係老公定係爸爸嘅角色咧，我真係俾101分佢真係做得好好。即係我真係冇辦法係諗得到、想像到有人可以愛我愛到咁樣嘅地步。Carrie 話多謝你真誠嘅分享，近期見到你寫關於天際教育上嘅掙扎同埋轉變，令我諗得更多，更加有勇氣為小朋友去揾一條唔同嘅路。其實你喺唔同方向都影響緊好多人。多謝你嘅分享啊 Carrie。其實呢個 page 其中一樣嘢，我同阿昌真係好想去將我哋覺得好嘅教育理念分享出去，可以即係祝福到更加多嘅小朋友同埋更加多嘅家庭咯。係啊，我由讀社工嗰年開始，我就開始留意到自己一啲特質。你哋相唔相信每個人喺呢個世界上都有個 position 嘅，都有個位置。無論你嘅信仰係咩都好咧，其實都我自己都會相信每個人係即係出現喺呢個世界會有佢嘅 position。咁喺我讀社工喺 Poly 讀社工嘅時候，我就喺嗰個階段，我揾到即係從信仰同埋從社工嘅課程裡面，係幫助我揾到自己嘅 position 係我係一個有影響力嘅人。即係好容易就會影響到人同埋有感染力咯。咁我知道我嘅 position 喺呢個世界係咁樣，所以我就一直堅持到今日。我都好想將好嘅嘢帶俾其他人。係啊 Sarah 阿昌係好細心，真係好細心。佢係細心到好多時我唔需要講我嘅諗法或者需要啲咩咧，佢已經知道㗎啦。佢真係好好啊！即係佢除咗會帶定件衫出去驚我凍嘅時候俾我着，仲有好多好多嘅嘢。譬如我係好論盡嘅，其實我都唔知道自己係咪某方面嘅 SEN 嘅學生。即係我成日都打爛嘢啦，唔見嘢啦，
成日都發生嘅。我最近又唔，最近真係好慘，我唔見咗張八達通，啱啱增值咗500蚊就唔見咗，連埋 office 嗰張門卡咧補領要150蚊咧，即係我 total 唔見咗成800蚊啦，跌一跌就，即係我成日都係咁噶。咁咧，但係咧，我即係譬如啦，我每次打爛嘢玩唔見嘢，玩唔記得帶鎖匙啦，呢啲成日都係呢啲噶啦。咁阿昌咧每一次都會咧係對住我微微笑咧，好佢嗰個笑容係呢個世界冇人可以代替到，即係佢嗰個笑容係好溫暖，好即係阿昌嘅笑容真係呢個世界最溫暖、最溫柔嘅笑容。我每次打爛嘢咧，即係佢永遠都唔會怪我先啦。首先，即係唔會話覺得我論盡啊，或者乜嘢唔小心啊、粗心大意。佢唔單止唔會怪我，佢每一次都係用最溫柔嘅微笑同我拍一拍我，同我講最緊要你冇事就得啦。啲嘢爛咗可以買過，即係完全冇嫌棄我論盡嗰啲嘢。即係無論我打爛幾多次，even 打爛啲佢好鍾意嘅碗啊、杯啊嗰啲，即係佢好鍾意日本買嗰啲碗同埋杯，即係打爛咗又要返日本先買到㗎嘛。但係佢係完全唔會有任何怪我嘅眼神或者態度，佢每一次都係好溫柔對住我微微笑，咁樣講最緊要你冇事啊，嘢爛咗可以再買啊。佢係呢個世界上面對我最好嘅人咯。我仔就排第2咯。所以 Tracy 你講得啱，就係因為阿昌對我咁好，所以我會好掛住佢。同埋佢畀好多自由我，even佢死之前，佢都冇叫我要點要點，佢淨係叫我要好好愛錫自己。因為佢知道我對自己好下樹，我成日都對自己好有要求，想自己做好啲，同埋又好慳啊，成日都唔捨得買嘢。多謝 Ice 又叫我有機會再拍唱歌片啊！你鍾意聽我唱歌，多謝你。其實我頭先都有回應另外一個網友，其實我唔覺得自己唱歌好聽，但係我鍾意唱咯，係啊。同埋 at least 我唔係五音不全嘅，但係你話唱歌好聽，我就真係唔係嘅，係嗜好咯，即係鍾意唱，鍾意寫歌，去抒發，透過啲音樂去抒發自己內心嘅感受。好聽就唔係。不過我覺得因為我個人真誠，所以我啲音樂係 deliver 出一個真正嘅感情。可能你係鍾意聽呢樣嘢。
Jessica。哦，你講嘅嘢我暫時做唔到。Hello Teresa 你好。剛剛先入嚟啊，唔緊要啊，可以翻睇翻嘅。Tracy 多謝你嘅留言啦。我係小朋友出世先至無意之中認識到社工媽媽呢個 page，教識我好多育兒嘅心得，咁就好啦。我最開心聽到呢啲，即係我寫嘅嘢或者我分享嘅嘢可以祝福到人，我同阿昌係好開心咯。呢啲嘢會係啊，我同阿昌個感情咁好，即係真係其中一樣嘢係我哋做人嘅價值觀同埋信念非常之接近。我哋都係好覺得貢獻自己生命去幫助別人係好重要。好啦，都分享到而家11點啦，差唔多。係啊，咁好多謝今日大家入嚟同我傾偈啦，聽我分享啦。我希望我今日分享嘅嘢可以幫到啲同我一樣喺好唔開心，無論因為咩事都好啦，唔開心嘅裡面，我就揾咗呢啲方法去嗰8個方法去幫自己。咁我希望我今日分享嘅嘢對大家有價值，同埋好多謝大家，真係最後再多謝大家一次一直以嚟嘅陪伴啦。每一個留言啦，每一個嘅俾心心啦，而家見到俾心心啦，同埋係每一個 inbox 啦。有啲網友都唔係有啲，好多網友嘅 inbox 咧寫成幾百字，有啲成1000字都有，所以真係見到好用心咁樣去，好想透過你分享你自己嘅嘢去祝福我都好感受到，真係好多謝大家咯。咁係啦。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咧係啊，阿昌係個好男人，真係一個好嘅男人。係啊，因為佢都有一個好好嘅爸爸，雖然佢爸爸都係好早離開，但係都為阿昌傳留咗一個好好嘅做一個好男人嘅方向。同埋阿昌亦都一代傳一代，我相信天天我個仔佢真係會係一個好嘅男人。佢長大之後，佢無論係將來做人嘅老公同埋爸爸，我相信佢真係佢會係一個好好嘅男人，好嘅人。我對我仔好有信心。係啦，我聽晚咧都會有一個好短嘅直播，不過唔係我講嘢嘅，因為我個 friend 阿阮姑娘翻咗嚟啦，喺英國。咁我聽晚咧會請佢食飯，多謝佢一直以嚟成日陪我傾偈咁樣嘅，成日去支持我啊，去聆聽我。咁我聽晚咧就會，佢都有個 page 嘅，佢2個小朋友都係自閉症嘅小朋友，俾佢 train 得好好啦，2個都好大個啦而家。咁我聽晚咧都會個直播係拍佢嘅，咁佢會有啲嘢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咯。咁 Hi Doris， 差唔多講完啦。係啦，咁今晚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陪咗我過呢個生日。呢個係一個好值得紀念嘅生日，因為係我重新喺阿昌死咗之後，我重新面對翻自己嘅生日，我有勇氣去正視翻呢個日子，我冇再去逃避自己嘅生日。係啊，咁今日我都好滿意自己呢個突破，同埋做翻直播。我都好滿意，多謝大家陪住我一齊去過咗呢個生日，同埋去陪住我一齊去突破咗今晚。好多謝你哋，你哋想唔想日後我間唔中都開下直播啊？問埋呢樣嘢。多謝 Teresa， 你哋嘅身教天天長大會好似爸爸媽媽一樣，係我都相信會。Ice， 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同你分享同學習。唔使客氣，多謝你哋。好啊，咁係啊，多謝你哋今日生日陪住我一齊做咗呢個突破。好啦，咁早唞啦，我聽日都要早起身工作。拜拜。